話說之前啲片度就有喺下面留言同我講話我啲 get 好尷尬，咁咧我喺呢條片度會盡量令到今次 get 位唔尷尬噶啦。點樣完你段咧？呢塊就係 AI 錄音機嘅新挑戰者 Morphoid Technox。AI 錄音機甚至乎 AI gadget 呢個 market 其實越嚟越多公司想做噶啦，咁但係呢個 product 呢一類 product 啦，到底係咪真係有用，真係幫到手定只係電子垃圾，買嚟係交緊智商稅嘅咧？喺今日呢個片就係同大家講下佢係啲咩嚟，佢可以用嚟做到啲乜，佢表現係點，同埋100萬問題，到底佢咪真係實用咧？Hi， 我係 Anson， 喺呢個 channel 我會同大家用最真實嘅聲音介紹唔同嘅科技產品，想睇多啲就 subscribe 撳鐘仔啦。今次個片係由 Morphoid Technox 嘅香港代理 Innovory 贊助播出。題外話一下 ，Morphoid 係我呢個 channel 第一個真係真金白銀俾錢落廣告嘅一個 sponsor。嗰陣我記得應該係做緊 TicWatch Pro 嘅，我係好中意嗰隻錶，我係戴咗好耐，之後我仲自己俾錢買埋佢哋嘅 TicPods 嚟用。雖然嗰陣係另一個代理，亦都係講緊完全唔同嘅產品，但係我都好感恩呢個 channel 可以做翻同 Morphoid 有關嘅，仲喺一條 sponsor 片嘅，係咁 sentimental 噶嚇，吹咩？唔好太笨。Anyway， Technox。咁呢個 Morphoid 嘅 Technox 咧就係一個賣緊1288蚊嘅卡片型 AI 錄音機，佢賣點就係可以用 AI 去幫你做錄音轉文字啦，去幫你生成一啲重點啦、啲總結啦，甚至做埋一個整合拓展嘅，好似以前 DSE 考中文卷3咁樣嘅。定唔知卷5，我唔記得咗邊份卷啦。Technox 呢類啲 AI 產品 basically 係做緊呢樣嘢嘅。其實市面上都唔係第一次出現呢類 product 㗎啦，相信有一大班人都知道佢係啲咩嚟㗎啦。咁但係為咗班瞓咗冇睇嘅觀眾，同埋因為呢款 Technox 喺硬件上都有幾個幾得意嘅地方嘅，咁所以我哋就好快 overview 下呢塊 Technox 先啦。呢個 Technox 嘅機身咧係用鋁合金做嘅，佢喺厚度咧就只有或者佢薄度咧就只有3mm 咁薄嘅啫。重量方面就有29mm。喺機身嘅正面咧係有印一個有 pattern 嘅圖案去做裝飾嘅。嗱，雖然咧呢一類 product 就唔係 for 你長期揸隻手度嘅，咁但係 for some reason 佢嘅 form factor 咧係好啱放喺隻手度咁樣磨下，即係轉下。我唔知啊，可能係我平時手痕啦。Technox 包裝入邊咧係仲有個磁吸嘅保護套嘅，咁其實佢就係 for 你咁樣放入去，然之後咧直接磁吸喺個手機嘅背面嘅。Technox 嘅機身咧係有3粒高靈敏度嘅降噪收音咪嘅，2粒咧就喺機頂，一粒就喺機背。頂頭嗰2粒就係放一般錄音㗎啦。咁不過有趣位係佢機身係有個拍掣，咁你一拍上去嘅時候咧就會切換到一個叫做通話錄音嘅模式。咁當你講緊電話嘅時候，只要你將佢貼喺手機背面，佢機背個咪咧就可以感應到手機聽筒喇叭發出嘅一啲微弱震動，從而可以錄到你通話嘅內容啦。By the way，循例道德上我都要提大家喺進行呢個通話錄音之前，最好通知翻對方一聲。不過你咁大個人，咁大個仔做啲咩你自己決定啦嚇。有啲咩事唔好叫我保釋你就得啦，或者唔好同人講話你聽完 Anson 將條片咁樣做，咁我多得你唔少啊！機頂部分咧有個 OLED 嘅細 mon 仔，用嚟顯示錄音模式啊、錄音狀態啊等等嘅資訊嘅。內置有64GB 嘅儲存空間啦。咁 for reference， 一段45分鐘嘅錄音大概只係85M 左右嘅啫。咁所以呢一個容量係可以俾你錄好耐㗎啦。電量就有470mAh，官方就話有20個鐘頭以上嘅錄音時間。硬件部分就其實差唔多係咁上下㗎啦。咁不過 Technox 呢類產品嘅精髓說穿了，其實都係在於佢嘅 AI 功能。錄完音之後咧，你就可以打開個手機 app， 咁啊將段錄音上傳去佢哋個 Technox Cloud 嗰度，咁 AI 就會將你段錄音做語音轉文字，同時間亦都可以揀唔同嘅 AI model 或者 template， 咁你所揀嘅 AI model 就會嘗試去理解同埋處理你嗰段長到撲街嘅錄音，再根據你嘅需要去生成唔同類型嘅文件出嚟。By the way，一樣嘢係幾好嘅，就係佢嘅 Technox Cloud 係提供咗無限嘅雲端儲存去 store 你所有錄音嘅，所以再加埋佢64GB嘅內置 storage，basically 你係唔需要擔心儲存量嘅問題㗎啦。Alright， 好啦，如果你之前唔知道 Technox 呢類 product 係什麼料子嘅話，呢個就係 Technox 嘅料子啦。下一個問題就係實際上用起上嚟佢係點呢？首先，假設一個錄音機佢表現係 OK 嘅。嗱，有樣嘢要搞清楚先嘅，就係佢個定位其實唔係俾你要錄到錄音室 quality 嘅音質俾你，呢個唔係佢嘅重點。或者應該換個角度睇，你將佢睇成係 feed 資訊俾啲 AI model 嘅一個輸入工具，可能會 make sense 啲。不過話雖如此，佢錄出嚟嘅質素係絕對夠清晰嘅。你諗下，佢只係一嚿好 Q 薄
嘅一個卡片型錄音機，你係絕對聽得清楚你講啲咩嘅。如果你真係想 reference 翻段錄音啊，或者 fact check 下 AI gen 出嚟嗰份文件有冇出現幻覺啊，佢會唔會自己亂噏嘢啊？呢個係絕對冇問題。而家你聽緊嘅就係由 Mobvoi Take Notes 喺一個好靜嘅環境錄出嚟嘅一個音質啦。咁我而家咧就將個 Take Note 放喺我嘴邊大概10至20 cm 咁嘅位咧，呢個就係佢喺一個好靜嘅環境之下錄出嚟嘅效果。你而家聽緊嘅就係一個模擬好嘈嘅 cafe 環境之下用 Take Note 錄音嘅效果啦。Take Note 嘅擺位仍然都係喺我正前方大概10至20 cm 嘅距離。唔知大家又覺得佢錄音嘅效果係點呢？佢語音轉文字嘅準確度同速度呢，都算 OK 嘅，理所當然地咧，英文嘅準確度一定係最高㗎，因為始終佢 dataset 最大啦。咁所以如果你好大部分時間都係純粹要同外國人開會咁樣嘅話，要錄英文嘅話咧，咁其實佢係冇得輸嘅。至於廣東話又或者好似我哋香港人咁樣中英夾雜咧，佢唔係話100% 最準確，咁但係我覺得佢表現都還好嘅，我會俾佢 A- 啦。有時講到啲產品名啊，又或者係一啲好專業嘅名詞啊，好專業嘅用語嘅時候，咁佢咧係會吃力少少嘅。咁但係我覺得呢個與其話係 Take Note 嘅問題，不如話係我哋香港人講嘢嘅獨特性。嗱，呢個係所有 AI model 都有嘅問題嚟㗎，咁所以唔係 Take Note 獨有嘅。處理速度方面，其實係要睇佢哋個 AI server 當時有幾塞車嘅啫。咁不過俾個參考大家，我試過 upload 一個44分鐘嘅錄音上去嘅，咁佢用咗3分半鐘去生成一個總結出嚟啦，一個 summary 一份 document 出嚟啦。咁之後咧再用多3分鐘去整一個佢哋叫頓悟時刻 aha moment 嘅分析。咁呢個頓悟時刻做緊嘅嘢咧，其實就係個 AI 會再深入啲去了解你段錄音其實講啲乜嘢，再幫你揾翻個好容易忽略但係又好重要好 juicy 嘅 quote 出嚟。呢個名其實改得幾好嘅，即係好顧名思義嘅，就係一個 aha moment 咯。雖然 aha 唔係一個點樣咁高音，我唔知。係事啦，繼續啊。不過語音轉文字呢樣嘢相對地係比較簡單嘅，你手機都做到啦，係咪？咁佢個重點其實就係可以俾你揀唔同嘅 AI model 去 gen 多一個 summary 出嚟，而呢啲 summary 嘅 quality 咧，真心係 surprise 到我嘅。當然講到 AI 又要戴頭盔嘅，個表現好唔好，好大程度上係取決於你揀邊個 AI model，又或者你揀邊一個 AI template 嘅。咁佢哋 OpenAI 嘅 GPT 啦，有 Google 嘅 Gemini 啦，有 Anthropic 嘅 Claude 啦，同埋有 XAI 嘅 Grok 嘅。然後 template 方面，佢 literally 係有19幾廿個 template 俾你揀。我做 testing 嘅時候咧，就用咗 GPT-5 同埋佢哋最 default 會因應你段錄音去制定唔同格式嘅嗰個 template，而 gen 出嚟嗰份嘢係非常之詳細嘅。我試過用佢嚟錄我同嚟緊一個 sponsor 代表開會嘅內容啦，同埋錄一個我哋 The Big Byte Podcast 嘅其中一段，佢生成出嚟嘅重點同總結係涵蓋晒錄音入邊所有重要嘅 point 嘅。例如我同 sponsor 會，佢就會整合咗個內容嘅框架啦、流程啦、set up 啦，然後 suggest 咗一堆 follow up 嘅 action， 仲整齊整個 to do list 俾我添。而我 podcast 方面，佢基本上係幫我打一份 show note 出嚟嘅，佢係甚至乎會 suggest 一啲 soundbite 等我可以將佢剪出嚟做 IG reel 等等，呢一樣嘢對我嚟講係極之有用嘅。另一樣嘢值得一提嘅就係咧，佢嘅 app 入邊係有一個叫做 Shadow AI 嘅功能，你可以當佢係喺個 app 入邊嘅一個 AI chatbot 咁用。咁你可以問翻佢關於佢生成出嚟嗰份 doc 嘅內容啦，亦都可以問翻佢關於錄音嘅內容，甚至乎你可以叫佢 cross reference 唔同其他嘅錄音去幫你解答你嘅問題。Let's say 你翻咗學嘅，你一個大學生，咁你上一個 course 有好多唔同嘅 lecture 噶嘛，咁你就可以有幾個錄音。理論上咧，你係可以當佢係你 professor 咁問問題嘅，因為佢知道晒你個 course 嘅啲錄音嘅。佢仲有個叫 DeepThink 嘅功能啦，應該係用緊一啲推理模型去解答佢問題啦，亦都可以按照你要求叫佢上網揾資料，又或者生成 mind map， 又或者生成一個深度研究報告，甚至可以叫佢生成一個 podcast 添。老實講，佢生成出嚟個 podcast 質素咧就冇好似 Noble LM 嗰啲咁自然噶啦，咁但係佢係來自一個 app 度，亦都係免費，咁所以可以用下嘅。Dude, that iPhone launch event yesterday was wild, wasn't it? Oh man, totally. That iPhone Air had me doing double takes all morning. 講開免費仔咧，你買呢塊 Take Note 嘅時候，佢就會包一個基本嘅免費 plan， 咁就包咗600分鐘嘅 AI processing quota。如果你用晒想再用嘅話咧，咁你就要俾錢 upgrade 㗎啦。which 以呢類嘅 product 嚟講係一個幾 standard 嘅做法嚟嘅。語言方面喺香港賣嘅呢個國際版咧係支援100種唔同嘅語言嘅。喺內講嗰個100萬嘅問題之前咧，我想簡單講下資料安全同埋呢個私隱嘅問題，因為呢類 product 我諗大家對於呢樣
嘢應該係幾關心㗎啦。如果你唔關心嘅話，你要開始關心㗎啦。我就住呢個問題咧，係直接問咗佢哋嘅 PR 姐姐嘅。咁佢哋就話個 server 咧，佢哋用緊嘅 server 其實係 AWS，which is 係 locate 喺美國㗎啦。而佢哋承諾啲錄音係唔會用嚟做 AI 訓練啦，亦都唔會 send 俾第三方做數據收集。個錄音喺 send 去 server 做處理嘅過程之中咧，係用咗端對端嘅加密嘅。而處理完之後咧，無論係個錄音本身定係轉錄出嚟嘅文字，都會做加密，只係得用家自己本身先可以存取嘅啫。which 係幾安心嘅，係幾開心仔嘅。當然冇嘢係100% 安全㗎啦。咁但係我都欣賞佢哋就住呢樣嘢，at least 有諗過度過嘅。Alright，TikTok 其實本身標榜自己做緊嘅嘢同埋佢表現，老實嚟講係幾唔錯嘅。100萬嘅問題就在於佢到底係咪真係有用咧？即係揾啲槍指住我頭，我係咪會 recommend 人買咧？點解我唔用部手機啊？手機都有得錄音啊？點解唔用部手機錄音之後 upload 段錄音去一啲 AI chatbot 或者去 NotebookLM 咁樣咧？即係咧呢個問題短答嘅答案係 depends on 你係咩人。嗱，我知呢個係一個好反高潮嘅答案嚟嘅，咁但係你揾支槍指我頭，我都係咁講噶啦。人頭擔保，你覺得好唔好用，或者你覺得有冇用，係真係好視乎你係咩人同埋你使用嘅場景。人生就係咁噶啦，冇乜嘢係非黑即白嘅。咁又冇嬲住啦，我會咁講嘅。對於一啲啱用嘅人，佢係真係好啱用，係咪好廢話？但係聽埋我講落去先。係嘅，你的確係可以用你部手機錄音，然之後 upload 上去個 AI chatbot 嗰度，你係會得到一個類似嘅結果嘅。如果你係一個結果論嘅人嘅話，咁但係 TikTok 嘅真正優勢其實係佢有一大堆 template。其實佢每個 template 基本上都係一個 custom prompt 嚟嘅，對於啲 AI chatbot 嚟講。而我諗呢啲 custom prompt 應該係佢哋工程師精心設計㗎啦，咁所以佢先可以生成出一啲咁詳細嘅 summary 出嚟，有晒 to do list 啊，blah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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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而對於大部分人嚟講，對住一個空白嘅 chatbot 去寫一個 custom prompt 出嚟，唔係咁簡單嘅，葉師傅。另一點係，就算你真係好勁啦，可以寫出一個同Morpho 啲工程師一樣水平嘅 custom prompt，但係我覺得擁有一個專門嘅裝置做單一用途，依然有佢嘅價值喺度嘅，因為你唔使擔心我錄音嘅時候會唔會俾啲通知打斷啊，或者錄音嘅時候人打俾你啊，噼哩啪啦咁樣。好啦，咁你而家咧就知道呢個 TikTok 是什麼料子啦，佢表現係如何啦，同埋我對佢實際上係咪真係有用嘅一啲睇法。歡迎隨便試下佢啦。如果你想買 TikTok 嘅話，就用下面條 link 啦，可以幫下我哋呢個 channel 嘅。如果你睇到呢度嘅話，你好大機會都好想支持本 channel 嘅製作㗎啦。咁所以咧，我係開放咗 channel 嘅會員制嘅。咁所以大家如果想支持一下本地獨立製作，用一個真實聲音同大家介紹產品嘅 YouTube channel 嘅話，就支持下啦 ，join 下會員啦。另外 The Big Byte Podcast 係一個我同另外兩個 tech creator 去組成或者去主持嘅一個科技 podcast。我覺得你睇晒呢條片嘅話，你好大機會會中意聽或者睇 The Big Byte Podcast，所以去聽下去睇下啦。好啦，今次個片就嚟到呢度，我哋下次再見。唔好尷尬咧，唔係一啲都唔尷尬。Cut。